好啦嗱，咁啊過咗幾個鐘頭後，完全攤凍咗啦。咁啊佢第二次奶嗰個脂肪啦浮咗上嚟，佢就同第一次嗰層皮黐翻埋一齊，咁就形成咗而家一個好厚皮嘅形態，咁就係雙皮奶嘅形成啦。哇，見唔見到啊？幾滑啊！嘿，大家好啊，朱 Sir 啊！呢條影片咧，我就會為大家帶嚟一款非常之經典兼且好好味又有營養價值嘅雙皮奶啦。嗱，咁啊雙皮奶咧話難咧就唔難啦，話易咧亦都唔係易嘅喎。咁啊易嘅嘢喺邊度咧？材料係得嗰幾樣啫，蛋白、牛奶、砂糖係呢幾樣嘢啫。難咧就係難喺邊咧？難係係咪真係做到人哋嘅神髓咧？例如嗰個奶皮夠唔夠厚啦？嗰啲蛋夠唔夠滑啦？滑嘅定義咧，佢係比起嗰啲食蛋撻啊、鮮奶燉蛋啊更加滑嘅。咁啊，以前啲人咧直情會係將嗰啲匙羹擺喺個雙皮奶度，跟住啲匙羹要沉一沉，但係又晾得住啲匙羹，咁樣先至代表個滑度係先至夠滑嘅喎。咁而且叫得雙皮奶咧，咁即係佢表面嗰塊奶皮咧要夠厚啦。點解佢會厚咧？即係代表嗰碗奶啊，佢嗰個脂肪含量係比較高啊，所以你食落去嗰碗雙皮奶先至夠香嘅。咁啊正宗嚟計啦，咁啊整雙皮奶咧係要用翻純正嘅水牛奶去做嘅，不過香港地咧真係好難去揾到水牛奶去買。咁但係點樣可以喺有限嘅資源下做到一碗好食嘅雙皮奶呢？就係呢一條影片我要教大家整嘅嘢啦。好啊，咁啊事不宜遲啦，咁到底呢個又滑又好味又香口嘅雙皮奶點樣整呢？我哋而家就去片。好，我哋而家開始啦。嗱，咁啊正宗嚟計咧，整雙皮奶咧就要揾翻啲水牛奶先至可以做得到個奶皮啊比較厚嘅。不過香港地嚟計咧，咁啊真係非常之難去揾呢個水牛奶嘅。咁而我哋喺超級市場買牛奶去整雙皮奶，咁究竟選擇啲乜嘢牛奶最好呢？我哋最好咧就選擇啲脂肪含量比較高嘅牛奶。咁啊例如啦，呢一款3.6牛奶咁樣嚟計，咁佢脂肪含量咧係得3.8度嘅啫。嗱，咁啊呢啲明治啊、特級明治咁樣嚟計呢，脂肪含量呢就係比較高嘅。嗱，呢個明治牛奶啦，咁佢個總脂肪含量呢就係4.5克嘅。呢盒特級明治啦，咁佢個總脂肪含量亦都係4.5克嘅。咁亦即係話啦，呢兩盒呢亦都係比較適合做雙皮奶嘅。嗱，揀牛奶嗰陣啦，咁佢個脂肪量咧越係高啦，咁佢自然啦個奶味會越係香啦。跟住咧，同埋佢做出嚟嗰塊奶皮咧，亦都係相對於比較厚嘅。咁但係咧，就算啦，我出動到一個明治4.3牛奶走去做一碗雙皮奶啦，佢做出嚟嘅效果夠唔夠理想呢？我而家就做一個小實驗俾大家睇下先啦。咁而家我哋嘅做法就係首先啦，我哋將啲牛奶倒入個不鏽鋼兜入邊先。好啦，然之後我哋就將啲牛奶隔水加熱。嗱，咁啊點解要隔水加熱啲牛奶，唔直接攞去煮快脆呢？咁其實原理好簡單啫。咁啊，無論你係隔水加熱又好，蒸佢又好，燉啲牛奶都好，佢嘅效果咧永遠都係優勝過就係咁直接擺喺個煲度加熱。因為你擺喺個煲度加熱，佢牛奶嘅水分係流失得非常之快，同埋佢係非常之容易燶。如果你直接加熱，你又唔小心成煲牛奶滾起咗嘅，你做出嚟嘅效果咧一定唔夠啱啱講嗰3款方法嚟得比較嫩滑嘅。咁啊，大概加熱去到70度嘅，係可以熄火噶啦。然之後呢，我哋就將啲牛奶倒入個碗度，等佢放一放涼先。嗱，好啦，咁啲碗奶呢，咁啊大概放咗1個鐘頭到啦，咁都吹到凍晒啦。但係呢，我哋可以發現啦，佢表皮呢，嗰層奶皮啊，係非常之薄嘅啫，甚至乎係見唔到有嘅形態。嗱，咁做完一個小實驗之後啦，咁大家都睇到啦。咁就算我哋出動到係4.5脂肪嘅奶，做出嚟嗰塊奶皮咧都係得丁咁多薄嘅。咁啊點解咧？因為正宗我哋整雙皮奶嘅水牛奶，佢含嘅脂肪量咧係達到7至到8%嘅，係差唔多差成倍嘅。好啦，咁水牛奶我哋又揾唔到啦。咁我哋點樣去提高呢個奶嘅脂肪量呢？咁其實咧係得2個方法嘅啫。咁啊，第一咧我哋就係加全脂奶粉，而第二咧我哋就係加啲淡忌廉落去。咁以上呢2個方法咧，我哋都可以增加奶嗰個脂肪量嘅，咁可以做到一層比較厚身啲嘅奶皮嘅。嗱，咁啊加 whipping cream 咧，咁我就唔太建議啊，因為如果你唔係成日整開甜品咁樣嚟計嘅，你無端端又要買多一盒 whipping cream，咁你開完 whipping cream，咁你整完啲雙皮奶，有時你冇其他甜品整嘅，咁你
又會嘥咗下邊冰卷，擺多幾擺，跟住就開始變壞。咁啊簡單直接啲咧，我哋就可以用奶粉嘅。咁啊如果加奶粉個比例係點樣咧？點樣去整個雙皮奶咧？我哋而家就繼續去睇下一 part 啦。我哋喺個不鏽鋼兜度加入呢個全脂奶粉啦，然之後再加入牛奶。好啦，然之後再嚟一次喺熱水嗰度加熱啦。咁我哋大概咧就加熱去到70度嘅。然之後咧，我哋就將佢過落隻碗度嘅。好，我哋又等佢自然吹凍先。嗱，好啦，咁我哋睇下呢個落咗奶粉嘅效果啦。同樣嘅奶加咗奶粉之後，佢擺咗1個鐘頭，佢表面有一層好明顯嘅奶皮喺度。點解會有層奶皮呢？好簡單啫，因為佢脂肪量高咗。跟住呢，你個牛奶攤凍咗之後，佢啲脂肪呢就向上浮咗上嚟。咁呢個呢，就係雙皮奶嘅第一層皮嘅形成啦。好啦，我哋而家要做嘅就係吉一吉穿嗰塊奶皮，然之後倒翻嗰啲奶出嚟先。好，我哋就避翻嗰啲奶出嚟先，唔好俾嗰層皮跌落去。咁啊，個底嗰度啦，就留翻一層奶皮喺度。好，我哋喺個碗度啦，加入砂糖，然之後我哋加入個蛋白啦。咁啊，個蛋白嘅比例咧，咁啊就大概係同過濾咗出嚟嘅牛奶咧，就10:1左右嘅。咁啊，即係例如啦，我呢度大概有350克牛奶嘅，咁我就係用35克到嘅蛋白嘅啫。咁如果話有啲比例啊，佢開到成100克牛奶就對1隻蛋白嗰啲咧，佢最多極其量都係似一個蛋白蛋撻啊，或者燉蛋白咁嘅 recipe 嘅啫。咁啊，同雙皮奶嗰啲滑度咧，完全係差幾皮嘢嘅。好，咁而家啦，蛋白同埋砂糖撈一撈勻佢先。咁啊，蛋白同埋砂糖撈勻咗之後咧，我哋再加入呢個牛奶嗰度攪勻佢。咁啊，攪拌嗰陣時咧，咁啊盡量唔好太過用力啦。咁如果唔係會太多泡。咁啊，當然啦，你亦都要搞得勻循啲啦。如果唔係食下無啦啦會有啲一嚿仔嘅純蛋白喺度咧，咁啊口感就唔好啦。好啦，跟住我哋就將牛奶同埋蛋白嘅混合物啦，倒翻落嗰隻碗度。然之後咧，封翻一層錫紙喺面頭，就攞去蒸佢啦。咁啊，封錫紙嘅作用咧，就係唔好俾嗰啲倒汗水滴翻落去嗰啲雙皮奶表面度嘅。嗱，咁啊，水滾起計啦，我哋就擺啲奶落去，然之後冚翻個蓋，轉中細火蒸佢15分鐘，再熄火焗5分鐘。好，夠鐘啦，我哋而家攞出去打開嚟睇下先。好啦，嗱，啱啱啦，熱辣辣出爐嗰陣時咧，佢好似好啷咁樣嘅，咁啊正常嘅。我哋等佢攤凍啲先。咁當然啦，你驚佢唔熟嘅最明顯嘅方法，我哋梗係揾支籤吉一吉落去啦。咁啊，支籤乾淨咁啊 OK 噶啦。好，我哋而家等佢第2層奶皮形成先。好啦，嗱，咁啊過咗幾個鐘頭後，完全攤凍咗啦。咁啊，佢第2次奶嗰個脂肪啦浮咗上嚟，佢就同第1次嗰層皮黐翻埋一齊，咁就形成咗而家一個好厚皮嘅形態，咁就係雙皮奶嘅形成啦。好，我哋而家試食先。哇，見唔見到啊？幾滑啊！
奶味非常之香濃。你睇佢質地係超級滑，但係又唔屬於水嗰隻。如果你識得佢太硬嘅，佢就只係一個普通嘅蛋撻嗰啲口感啊，或者係燉蛋包嘅口感。但係見到啊，呢個先係雙皮奶嘅口感，超級滑。哇！又容易做又健康，冇介紹錯啦係嘛？整嗰層皮食下先。超級滿意。好啦，今日睇完呢個雙皮奶全攻略啦，係咪突然之間開咗竅？即刻一睇就明白點樣去整呢個雙皮奶呢？咁基本上咧，你跟翻足所有嘅步驟嚟做啦，咁基本上你好難係做唔到一碗比較靚仔嘅雙皮奶。嗱，咁糖嘅甜度咧可以自己做一個自行嘅加減嘅。咁我覺得我嗰個甜度咧就係已經啱啱好㗎啦。你哋可以試咗先嘅。你哋正常嚟講雙皮奶質根咧係會跟翻少少蜜紅豆嚟食嘅。不過呢啲咧就個人喜好啦。咁因為我今條影片我淨係想做雙皮奶啫，我就唔好想食蜜紅豆嘅啫。好啦，咁啊今日分享到呢度啦。咁喜歡睇影片嘅記得訂閱、俾 like、share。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拜拜。